我哋天朝設計嚟到啟德一個新嘅屋苑啦 ，Mia Kia， 咁幫客人安裝咗全屋嘅蚊網產品。咁而家安裝完啦，呢度係就係個露台啦，露台個門全部白色邊框，所以就望落去就好簡潔嘅。好啦，呢個露台門我哋使用咗呢個高清無地軌防石嘅設計啦，開咗個蚊網嘅狀態下，基本上望出去對面兒童醫院，完全好似冇任何蚊網存在嘅感覺㗎。佢好高清啦，咁就冇乜妨礙景觀啦。同埋呢個係一個隨意停嘅設計，開幾多停幾多啊！開一半大家睇睇，左邊係有蚊網嘅，右邊係冇蚊網，咁望出去基本上分別都唔係好大，係啦。咁呢個就係無地軌啦，佢個下邊引導條好薄嘅，所以就算唔着鞋行出行入都唔會踢腳啦。咁啊可以方便到大家出入嘅時候舒服啲啦，係啦。咁呢個位置咧就避開咗個露台個手柄嘅，所以就開山露上唔影響露台開山露。係啦。咁隔離呢隻窗咧就安裝咗台灣 Hins 嘅48木。24木嘅高清防蚊網啦，係啦，呢個望出去大家睇到啦，好清嘅，睇唔到個網嘅，係近啲咧先至會睇到啦，要去到好近先睇到，係啦，咁亦都係一樣啦，隨意停，開幾多停幾多，咁開咗窗推出去閂翻埋，咁就非常之高清啦。好，跟住嚟到睡房呢度啦，同樣啦又係有隻窗嘅，都係裝咗台灣 Hins 24木高清嘅防蚊網啦。係啦，嗱，依家係開咗蚊網嘅狀態啦，因為呢個好高清，你望到對面大家都可以睇得到好清楚，係嘛？清楚可以睇到啟德兒童醫院嗰個景觀係非常之清晰嘅，完全係冇阻礙景觀嘅。開一半大家睇睇，係嘛？好清楚睇到啦，聽到個網嘅。好啦，最後嚟到洗手間呢個位置啦，淋浴間呢隻窗咧就為客人選擇咗呢個磁石蚊網啦，因為考慮到咧浴室會濕水啦，同埋需要拆出嚟清洗個網方便啲嘅情況下咧，就選擇用呢隻磁石嘅蚊網啦，咁就會簡約啲同埋方便可以拆洗啫，唔怕到時沖涼嘅時候會濕水咯。係啦，如果大家對剛才所介紹嘅產品有興趣嘅話，歡迎你哋聯絡天朝設計，多謝晒。